好啦，各位中五同學，咁呢度咧就係 Part 18咁啊 Chapter 44，咁我哋繼續去講一講啲 ester 嘅反應啦。咁我哋首先咧就會有一個叫做Pentanol exit，跟住有個叫 Propanol。咁我哋點樣做呢啲題目咧？咁佢就叫你畫嗰個 ester 出嚟啦。咁首先你要知道咧 ester 嗰個 group 咧就係咁嘅樣嘅。咁好啦，跟住乜嘢叫做 Pentanol exit 咧？佢就係5個碳嘅。咁所以我哋咧就用，譬如我用黑色筆啦。斯多方 O 呢邊咧就係嗰個嘅 exit 嚟嘅，佢5個碳，咁你就補翻4個俾佢咯，因為本身圈住嗰個碳咧都係計嘅，咁所以呢度咧就叫做 Pentanol exit 啦。咁你又補翻晒啲 H 俾佢啦，咁你補 H 嘅話咧，咁你就要補翻綠色筆嗰啲 H 啦。咁跟住咧佢係一個Propanol，咁 Propanol 咧就即係話我哋有講緊3個碳，咁嗰個 OH group 咧駁喺2號位，咁 OH group 咧就係呢個 O 啦，咁所以咧佢就駁住個碳，因為佢係要駁住嗰個係2號位啊嘛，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即係咁樣畫咗嗰個 Propanol 出嚟啦。因為如果我哋咁樣畫嘅話咧，呢個就係 CH3、CH、CH3。咁呢個咧本身咧就係嚟自個 Propanol 噶啦。OK， 咁只不過咧我哋打直咁樣畫嘅啫。咁呢個就係嗰個 ester 啦。OK， 跟住第二個咯喎，又係畫翻個 ester 出嚟啦 ，ester 嗰個 group， 跟住又界開佢啦。咁跟住咧第一樣嘢就係butanol。咁 butanol 好簡單啦。就係4個碳，1號位有個 OH group， 咁呢個右手邊咧就嚟自個一個河嘅，咁啊1、2、3、4，咁所以如果你咁樣畫4個碳的話咧，咁呢個就係嗰個 butanol啦。咁呢度畫靚少少啦嚇，我黐得比較密啲，咁喺度咧就畫咗個 butanol出嚟先。OK， 咁跟住咧嗰邊就係2-chloro 嘅 butanol exit， 所以又係4個碳啦。咁你呢個碳本身都計咗噶嘛，第2、第3、第4。咁呢度咧就會有4個碳啦 ，OK， 4個碳。咁呢個咧就係個 butanol exit， 跟住 2-chloro 咧，咁我哋就要喺呢度咧畫翻個 chlorine， 跟住補翻晒啲 H 咧，就係個答案啦。OK， 咁呢度咧就係畫翻嗰啲 ester 嘅答案，咁啊唔係太難嘅啫。咁跟住咧到第2 part 啦，用一啲乜嘢嘅 carboxylic acid 去變咗以下嘅嘢。咁所以你要諗到嘅咧就係佢個碳係唔會變嘅。咁如果我哋要變成 Propanol 嘅話咧，我哋就要 Propanol exit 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有一個Propanol exit 啦，咁我哋點樣做咧？即係如果你要將佢變 Propanol 嘅話咧，咁你就知道啦。第一步就係 lithium aluminium hydride dry ether 加熱，跟住第二步咧就 hydrogen ion 嘅addition 啦，咁佢就會變咗咧嗰個嘅 Propanol 噶啦。OK， 咁跟住啦，我哋點樣去整 OK？嗰個嘅Pentanamide咧，咁我哋就要本身 Pentanamide 5個碳噶嘛，咁所以我哋就有 Pentanol exit。咁我哋今日考完嗰個要求啦，第一步 PCl3 phosphorus trichloride， 第二步 ammonia， 咁跟住咧佢就會變咗 OK 嗰個 Pentanamide啦，變咗5個碳嘅 Pentanamide。OK， 咁你要知道 Pentanamide係啲咩啦？佢就係5個碳，跟住咧去到末端咧 C+O， 跟住 NH2 啦。OK， 咁呢個咧就係嗰個 Pentanamide啦。記住個碳係唔會變嘅，喺我哋 DSE 嘅學習嚟講。跟住第3步啦，佢就話俾你聽咧，有呢個嘅 structure 啦，叫你 predict 翻當呢個 compound A 咧同以下嘅物質起反嘅時候咧，會有啲咩 product。OK， 咁我哋就做咯喎。第一樣嘢咧就加 bromine 喺嗰個嘅organic solvent 入邊。咁呢個咧就係將嗰個嘅addition 咧會進行啦，所以咧你就會畫個圖咧望一望，咁佢咧就 Br2，咁咪將個 double bond 咧變咗 single bond，咁就藍色呢個位啦，跟住就吉2個 Br 落去咧就有答案啦，呢個就係 A 啦。OK， 呢個行 addition of 個 bromine 嘅。OK， 跟住到B 咯喎，咁 B 點做咧 ？B 嗰個情況咧就係加 hydrogen 落去，再加呢個platinum。咁所以咧呢個就係針對 carbon-carbon double bond 嘅，咁所以呢度咧仲簡單啲，呢度咧就多個 double bond 咧用紅色筆變咗個 single bond 啦。雖然咧我哋呢度咧會多咗2個 H 嘅，但係 H 咧喺個寫套方面嗰度咧多少咗我哋睇唔到噶嘛，咁所以咧呢度咧我哋就唔需要咁樣加啦。咁所以呢度咧將嗰個 double bond 咧變咗 single bond 咧就已經得啦。但實際上係有2個 H 加咗落去嘅。咁跟住咧我哋第3 part 啦 C 啦，就係要將嗰個嘅Pentanol exit 就同佢做呢個嘅 esterification， 所以呢度咧我哋就要留意翻咧，我哋就揾個 hydroxyl group 啦。咁你個 hydroxyl group 咧就 OH 啦，咁所以我哋就將個 CH3
COOH 咧，咁就咁樣去即係畫出嚟咯喎。咁呢個係兩個碳嘅 carboxylic X，咁佢咧就會將嗰個OH group 咧同個 H 咧，咁佢就會拆走咗佢，咁跟住咧就變咗粒水啦。咁跟住咧就 C 咧就會直接咧拉落去個 O 度咧 form 個 single bond。咁呢個咧就係會係嗰個答案啦。OK， 咁跟住咧到下一個咯喎。咁下一個咧就係heating under reflux with 嗰個 acidified potassium dichromate。咁 potassium dichromate作為氧化劑，所以佢就能夠咧處理到幾樣嘢啦。佢就處理咧嗰啲aldehyde 嘅 group 啦 ，alcohol 1度或者2度會處理啦。咁呢度要留意嘅咧就係話，如果我哋而家係有個 alcohol 喺度，而呢個 alcohol 咧係講緊2度嘅。OK， 呢個係一個 secondary alcohol， 因為呢個碳咧駁住個 OH group 咧就2個 alkyl group 駁住佢嘅。咁如果要去氧化佢嘅話，佢變咗個 ketone啦。咁所以如果 ketone嘅話咧，佢就會有一個點嘅樣咧？咁佢就會變咗個 C double bond O， 咁就搞掂㗎啦。OK， 咁呢度留意啊嚇，如果佢係 acidified potassium permanganate 嘅話咧，咁你要留意翻咧 permanganate 咧，佢有機會會將個 double bond 咧就會 oxidize 變咗做即係 diol 嘅。咁啊當然啦 ，diol 係 co-alkaline 嘅 KMnO4 先會 diol 啦。咁 double bond 變咗 single bond 嘅2個 OH group。咁如果你 acidify 嘅話咧，嗰個 diol 咧亦都會再 further oxidize 嘅。OK， 咁即係點咧？咁呢度咧你要留意翻，不過呢個就即係考試冇咁深㗎啦。你變咗個single bond 之後，吉咗2個嘅 OH。佢咧吉咗2個嘅 OH。咁如果你再 further oxidize 佢嘅咧，咁你要留意翻啦。呢個位嘅 carbon 咧，其實係 tertiary 嘅，就唔能夠再氧化嘅。咁但係呢個位嘅 carbon 咧，佢只係 secondary 嘅啫。咁所以佢再會氧化咧，就變咗做ketone啦。即係如果我哋係變咗 KMnO4 嘅話咧，我哋就要留意咧 KMnO4 咧，佢能夠將個 carbon double bond 咧變咗 diol 先，跟住佢就會有機會再 further oxidize 嘅。但係如果 dichromate 嘅話咧，佢就唔能夠氧化 carbon double bond， 所以咧佢就唔會 form diol， 就唔使諗佢個subsequent 嘅 oxidation 啦。咁跟住要加 HBr 落去啦。咁 HBr 咧就難搞啲嘅。HBr 咧佢就係有2個嘅功用嘅。第一樣嘢 HBr 咧佢就能夠做一個 Markovnikov addition， 咁所以嗰個 double bond 咧就會變咗做single bond 啦。咁個 HBr 會點咧？個 H 就會加落去本身多啲 H 嗰個碳嗰度啦，咁就呢個情況啦。跟住個 Br 咧就會加落去隔離嗰度。咁呢個就係 Markovnikov addition。咁我哋 same time 咧 HBr 咧都會係將 OH group 咧變咗 Br 嘅。所以呢個行一個 substitution 變咗 Br， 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嗰個嘅即係答案啦。OK， 咁我哋段片咧就去到呢一度啦，多謝大家收聽。